銀芽韭黃炒火鴨絲。呢隻呢係燒鴨髀，好多時候呢，佢都係燒鵝嘅代替品，不過唔代表佢唔好味喎。嗱，用嚟炒銀芽好食過燒鵝髀啊！嗱，首先呢，嗰啲芽菜呢，我哋呢就買咗翻嚟之後呢，洗乾淨佢，咁然後呢，就搣咗呢個芽菜嘅頭啦，同埋個腳嘅部分，就做成咗呢個銀芽。咁洗乾淨咗之後呢，我哋浸水啦，咁直至呢，我哋係用嘅時候呢，就將呢啲銀芽呢，就放入一個沙律去水盤嗰度呢，係揈乾呢啲銀芽嘅。咁跟住呢，韭黃呢嘅白色個腳嘅部分呢，我哋係唔要。咁然後呢，我係黃色嘅部分呢，係切成長刀嘅。嗱，嗰啲燒鴨呢，我哋呢就起咗骨啦，然後呢就係切成絲，咁大細呢好似銀芽咁就啱噶啦。嗱，咁洗乾淨嗰啲芝麻呢，我哋呢就係用一個白鑊啦，唔使落油嘅，咁呢就炒呢個芝麻，直至係金黃色呢，就立刻呢就拎佢出嚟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呢，燒熱個鑊啦，咁放入呢個油同埋鹽同埋呢薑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係炒呢個銀芽，炒到呢個銀芽係熱嘅時候呢，我哋呢係讚酒，然後呢繼續呢再炒呢個銀芽，總共呢係1分鐘。呢啲銀芽呢，我哋呢係倒入一個燒機嗰度呢，係愛嚟去水嘅。嗱，跟住呢，我哋呢就係燒熱翻一個鑊啦，咁然後呢就放入油啦、鹽、爆香呢個薑啦、蒜頭同埋呢個葱，咁炒勻咗之後呢，就加入呢一個韭黃，炒勻啦就即刻讚酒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將個火呢轉去最大，加入呢個火鴨絲啦，炒勻佢之後呢，再加入翻呢個銀芽，快手炒勻佢之後，就放入其餘嗰啲調味料，炒勻咗之後呢，就再加入呢個適量嘅豆粉水，咁跟住呢，就可以熄火上碟，撒上呢個芝麻，咁就食得㗎啦。